山坦洲豪宅樓盤，而家只需要15500嘅單價，而家最高嘅購房補貼去到8萬蚊啊！仲有送埋兩地牌俾你。大家好，歡迎嚟到心在灣區頻道，我係主持人 Joey。今期嚟到我哋中山坦洲呢一個對標珠海紅樹灣嘅樓盤，係啦，冇錯，佢係以高交樓標準著稱嘅，所以留意開坦洲樓盤嘅話，一定要睇一睇我哋嘅佳景康城啦，冇錯。咁我哋身後呢可以見到呢，我哋嘅一個3期嘅入戶大堂門口啦。咁可以見到咧，佢裏邊嘅設計非常之靚嘅，好獨特，同埋咧佢係用一啲銅嘅材質咧去製造嘅，所以睇落去非常之高檔。咁隔離咧可以見到兩邊都有一個噴泉嘅設計啦，同埋種咗一啲三角梅啦，同埋同色系嘅一啲花卉喺呢度嘅，所以成個感覺係非常之高檔啦。同埋咧入去見到咧佢啲園林咧都係非常之靚嘅。咁 OK， 我哋而家咧只需要係15500嘅單價就可以買到啦喎。而家購房補貼去到8萬蚊嘅，另外咧仲要送埋我哋嘅一個兩地牌俾大家。咁另外咧，我哋心在灣區頻道咧可以俾到大家3萬蚊嘅回贈啦，同埋2萬蚊嘅一個裝修券俾到大家嘅。另外我哋心在灣區買樓咧，我哋嘅服務係有咩咧？我哋由睇樓開始有專車接送帶大家去睇樓啦，後期成交嘅話咧，我哋係有專人帶大家去辦理簽網約合同啦，同埋我哋嘅銀行按揭啦、辦銀行卡啦，同埋電話卡呢啲嘅。咁後期如果收咗樓之後咧，我哋有專業嘅收樓師傅幫你去驗收。咁如果有問題嘅話咧，我哋亦都會有專人幫你去處理嘅。咁另外咧，如果住喺呢度之後咧，需要辦理一啲好似水電啊，同埋居住證啊、醫保社保啊，同埋一啲駕駛證啊，呢啲全部都可以我哋幫你去預約辦理。咁 OK， 我哋即時去睇一睇我哋嘅樓盤介紹。嗱 ，OK， 我哋而家嚟到咧，我哋佳景康城嘅售樓中心嘅沙盤呢個位置啦。咁大家望一下，成個沙盤咧，我哋總共係分咗5期去開發嘅。首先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1期啦，隔離呢個對面馬路就係2期，跟住另外就係呢邊就係3期，跟住我哋而家在售嘅話咧就係呢個4期嘅位置嘅，係啦。跟住另外呢邊咧5期就係我哋嘅一個商業啊。跟住樓上亦都有一部分住宅嘅，咁商業嘅對面馬路呢邊呢，就係有我哋嘅一個7000平方嘅會所啦，係啦，裏邊會有一個恆溫泳池啦，同埋有健身室啦、瑜伽室呢啲全部都會喺晒裏邊嘅，亦都係俾到我哋嘅一啲業主去使用翻呢個會所嘅配置。OK， 我哋再睇翻我哋而家在售嘅4期裏邊啦，我哋而家賣緊嘅話呢，就係我哋16座呢個位置嘅，咁我哋嘅0102戶型呢，就係一個105平方嘅三房單位，南北對流嘅。咁前邊呢度兩戶就係03同埋04，就係89平方嘅一個3房單位。轉頭可以帶大家去了解一下。OK， 再睇翻我哋嘅成個4期呢，係分咗26座去起嘅。咁我哋成個園林設計咧，都同大家講翻一下，因為成個園林設計亦都有升級咗嘅，同埋咧我哋嘅裝修啊各方面全部都更新迭代咗，去做咗一個升級。先講翻我哋嘅園林先啦。園林嘅話咧，我哋會有一條風雨連廊喺呢個位置，可以見到裏邊會設有閱覽室啦，同埋一個會客室嘅。咁另外咧，呢個位置就係有我哋嘅一個室外嘅泳池啦，跟住另外粉紅色嘅位置呢，就會有我哋嘅一個兒童樂園係俾到大家嘅。咁 OK， 我哋成個園林呢，會有分成10個場景景觀去整翻嚟嘅。咁裏邊會有仲有我哋嘅一個陽光森林劇場啦、健身公園啦，同埋一個超浪漫公園嘅，可以大家感受一下。如果係大家相對嚟講，如果因為未起噶嘛呢個園林咧，可能大家如果想要參考嘅話咧，對比翻我哋3期嗰邊，咁3期嘅園林咧係會由我哋嘅迪士尼嘅一個設計公司設計我哋迪士尼嘅園林。
設計公司嚟嘅，叫做貝爾高林設計公司嚟嘅，係啦。所以咧，佢成個園林嘅設計咧，喺坦洲嚟講嘅話，我哋講第二，冇人夠膽講第一嘅。所以相對嚟講嘅話咧，呢邊嘅配置係要更高嘅。中意買得我哋佳景康城呢邊嘅朋友咧，我相信佢亦都眼見過我哋嘅一啲無論係設計咧、裝修嘅配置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嗱，我哋而家睇到嘅咧，後邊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嘅區域圖啦。咁再睇翻我哋而家嗱，中式呢個板塊咧，就係我哋佳景康城嘅樓盤位置。咁一條馬路之隔咧，就係我哋嘅珠海啦。冇錯，珠海市區嗰邊嘅。咁我哋珠海市區呢邊咧，大概20分鐘左右咧，就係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方向。咁另外咧，我哋樓盤嘅樓下咧，有一個永東巴士站。咁有成7個站點可以返到香港嘅喎。有邊幾個站點咧？有荃灣啦、旺角啦、油麻地啦、尖沙咀啦、葵芳啦，跟住仲有一個鑽石山啦、觀塘，有成7個站點咁多嘅，係啦，冇錯。咁另外咧，我哋佳景康城行過馬路之後咧，大概5分鐘左右距離咧，有一個明珠站嘅。咁明珠站南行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拱北關口位置，係啦。北行嘅話咧，去翻廣州南嘅方向，即係坐翻鐵路，咁去全國各地都冇問題㗎啦。咁 OK， 再睇翻我哋樓盤嘅周邊嘅一啲配套，咁大概咧200米距離嘅話咧，有一個我哋嘅金豆灣市場200米。係啦，冇錯。跟住咧，再啱先講到嘅明珠站嗰個位置，5分鐘左右嘅距離啫。咁我哋係有一個碧樂城嘅，裏邊仲有我哋嗰個海鮮老酒樓，好多香港街坊都會中意去嗰邊去食嘢㗎啦。咁 OK， 再大概係7分鐘左右嘅距離咧，就係去到我哋嘅一個山姆會員店，冇錯。跟住再5分鐘距離呢邊方向，即係坦洲嘅呢個優越城。冇錯，坦洲嘅優越城5分鐘距離嘅啫，跟住咧行呢邊南邊方向過嚟咧，呢個位置度大概咧可以去到10分鐘距離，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冇錯啦。跟住咧再最後睇翻我哋周邊樓下轉頭，我哋都可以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嘅樓盤樓下大門口出嚟咧，周邊係有晒我哋嘅便利店啦。茶餐廳啦、蛋糕麵包店啦，同埋麥當勞啦，仲有我哋一個中山嘅10大名店啦，正風雨嘅都係食嘢啊、購物啊都冇問題嘅喺樓下啦。OK， 再睇翻我哋樓盤嗱，正隔離咧，我哋有一個同德小學啦，同埋同盛嘅幼兒園喺我哋嘅4期嘅隔離已經起好晒㗎啦。呢個係交俾政府去管理、去辦學嘅，冇錯。跟住再最後睇翻我哋嘅一個醫院，冇錯。呢邊過嚟喺明珠站對面嘅位置咧，有一個我哋嘅上涌醫院。如果過去嘅話，大概係5到7分鐘嘅距離。所以我哋喺呢個地方居住，喺坦洲居住，同埋享受我哋嘅好高質素嘅一個樓盤啦，同埋嗰個裝修啦，係嘛？但係我哋嘅生活配套完全可以享受到我哋珠海市區裏邊嘅一啲配套嘅。OK， 我哋而家咧即時去睇一睇我哋嘅示範單位。嗱 OK， 我哋而家嚟到示範單位咧，就係我哋嘅9座7樓單位啦。但係我哋而家在售嘅16座嘅話咧，就係105平方。但係而家我哋睇呢個咧，就係89平方嘅。所以佢到時咧，你對比翻成個開間戶型間隔啊，都會比呢個戶型再大啲嘅。咁 OK， 我哋入嚟可以見到咧，呢度玄關位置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嚟㗎啦，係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我哋係做咗2排嘅櫃面咧喺呢個位置嘅。咁到時我哋交樓標準會有乜嘢咧？呢啲櫃咧係我哋嘅歐派品牌嘅。咁 OK， 我哋嘅廚房3件套，即係油煙機、爐頭、消毒碗櫃，就係我哋嘅一個方太嘅，冇錯。跟住一個大嘅星盤啦，跟住下邊咧仲會有一個嗰座淨水器，冇錯。就係我哋嘅一個飛利浦嘅淨水器嚟嘅，跟住咧上邊仲會有我哋嘅一個涼白，即係到時煮飯嘅話咧，相對嚟講天氣熱嘅時候咧就會涼啲咯。
跟住 OK 呢個廚房對出嚟會有一個生活露台，地方唔係十分之大，但係咧我哋交樓標準會做埋呢個操作台面同埋呢個櫃俾到大家，下邊就可以擺翻洗衣機㗎啦。OK， 我哋入去睇下房客廳。嗱，我哋而家呢個咧就係89平方啦，佢成個開間咧就係3.7米嘅。咁到時我哋105平方嘅話咧，成個開間就會變成3.9米，會更加闊綽。跟住呢邊咧可以望一望，有一個窗嘅，因為而家仲係起緊啦，所以擋住咗，做咗個百葉窗。跟住呢邊咧就係生活，唔係呢個係露台。冇錯，咁我哋到時咧，佢可以做一個南北對流啦。咁餐廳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佢而家擺咗係4人嘅餐台咧，其實可以擺6到8人冇問題嘅。到時105平方嘅，即係我哋16座嗰邊咧，佢會呢個空間會更加大，所以你放個大圓台一啲問題都冇嘅，係啦。咁 OK， 我哋呢家見到呢個咧就係客廳位置。客廳嘅話咧，佢到時咧，除咗你可以見到咁闊嘅一個開間咧，跟住可以望一望上邊有一個我哋嘅全屋嘅一個日立空調都係俾到大家嘅，冇錯。跟住咧，成個地板咧，我係仲有一個係叫杜吉拉斯呢個國際品牌嚟嘅地板係冇錯。跟住咧，我哋可以出嚟見到咧，呢個推拉門咧就係用咗我哋嘅一個 YKK 品牌嘅一個隔音玻璃啦，可以即係杜絕到我行出嚟咧，因為呢度對落樓下咧就係一個街道嚟嘅，所以咧佢會有啲嘈雜音。但係如果我哋拉翻咗之後咧，非常之安靜㗎啦，係啦。OK， 大家見到呢個佢就種咗好多花草樹木啦喺呢個位置呢個露台嘅。咁 OK， 我哋入去睇下房間裏邊。嗱，第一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位置。嗱，咁我哋洗手間呢個位置嘅話，大家可以見到馬桶咧同埋洗手盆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漢斯格雅嘅大品牌嚟㗎嚇。咁 OK， 我哋上邊咧仲會有見到天花頂上邊仲有一個暖風機，唔係暖風機啊，係暖霸我哋叫做係啦。跟住咧再睇翻呢個好特別嘅就係我哋呢個窗咧，佢係內置咗一個百葉嘅，所以咧佢可以打開。可以採光，跟住關翻就係擋住咗嗰啲視線咁樣嘅，係啦。咁同埋咧，我哋呢個玻璃趟門咧，佢係一個特立品牌嘅一個納米材料嘅一個玻璃嚟嘅，即係其實等於就係啲水咧灑到呢個玻璃上邊，佢唔會有漬，即係唔會留低啲水漬喺呢度，所以打理起身咧非常之方便嘅，冇錯。OK， 我哋睇下房，過嚟睇嘅第一間房。嗱，我哋成間房嘅話咧，佢係放咗一個1.3米嘅大床啦，同埋一個書櫃嘅位置，同埋呢邊亦都預留咗一個衣櫃嘅位置，跟住仲有一個全贈送嘅窗台位。咁我哋嘅地板咧，佢而家係地磚嚟嘅。咁 OK， 我哋後期16座嘅交樓會升級翻咧，係用一個大自然品牌嘅一個複合木地板。同埋我哋可以見到每間房亦都有佢哋嘅一個日立空調，同埋咧每間房咧佢都有一個控制面板可以關到啲空調咁樣嘅。咁 OK， 我哋過嚟睇下呢間房。嗱，呢間房咧就會細翻咁啲，佢放咗一張1.2米嘅床，跟住呢度係衣櫃位，跟住書台位喺呢度，即係比較細啲啊！呢間房只能夠講。真係做個兒童房咁上下嘅啫，或者簡單啲，即係臨時俾親戚朋友過嚟臨時住嘅一個地方，我覺得呢度係冇問題嘅嚇。OK， 我哋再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可以見到同啱先公共洗手間一樣嘅配置，都係品牌嘅一個洗手盆馬桶同埋淋浴間，全部都係配備俾大家嘅。再嚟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咧，佢就擺咗一張1.5米嘅床，三邊落床，兩邊床頭櫃，同埋咧，大家可以望一望呢個衣櫃，都係呢個交樓標準俾到大家嘅，係啦。到時咧可以見到，反正我覺得成一面嘅採光窗係呢個主人房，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採光咯。同埋咧，大家睇下，大家即係呢個戶型嘅間隔咧，你係參照呢個間隔，
但係咧佢嗰個成個開間會更加大啲嘅，同埋咧到後期交樓嘅話咧，每間房嘅牆咧係會有呢個牆布俾到大家嘅，係啦，到時交樓一樣都係會有嘅。咁 OK，我哋而家睇下一啲其他嘅戶型。嗱 OK，我哋而家睇呢個單位咧就係105平方嘅，咁當然咧我哋16座嗰邊嘅話咧就係會變成咗89平方，所以會變成呢個單位嘅縮細版，係啊，同啱先我哋睇嗰個單位係調轉晒嘅。咁 OK，我哋入嚟玄關位之後咧，對入我哋嘅廚房位置。嗱，廚房位置佢呢邊咧就預留咗一個大嘅冰箱位啦，到時嗰邊其實都係一樣都係大冰箱位啦，但係咧成個開間可能會縮翻細啲，因為變成咗89平方啊嘛。咁交樓標準嘅話，同我哋啱先見到嗰個示範單位，所有都係國際嘅一線品牌係一樣㗎啦，所以大家可以望一望呢邊成個格局同埋開間，係啦，跟住出嚟咧呢個生活露台。就係我哋擺洗衣機嘅位置，到時交樓標準亦都有呢啲操作台俾到大家嘅。咁 OK，我哋睇下餐客廳。嗱，餐客廳入嚟嘅話咧，可以見到成個開間嘅話咧，我哋而家呢個係105平方單位啦，佢成個開間係3.7米嘅，唔緊要。但係我哋16座雖然係89平方，但係開間一樣都係3.7米，所以係同樣咁大嘅呢個客廳嘅開間。佢細嘅咧就係廚房啦，同埋客房嘅位置相對細翻啲，但係客廳嘅話咧係全部一樣咁大嘅。可以大家過嚟望一望露台嘅位置，可以望到我哋嘅16座。係啦，露台嘅話，呢邊嘅成個進深咧有成1.5米左右嘅進深嘅，可以望一望對面。嗱，嗰邊我嘅右手邊方向就係呢個16座嚟㗎啦，挨邊邊嘅，所以佢係一個單邊位咧，所以佢嗰邊嘅採光啦係非常之好㗎，望到好遠嘅地方啦，同埋好開揚嘅。咁 OK，我哋而家入嚟再睇一睇房嘅位置啦。嗱，呢邊過嚟咧就可以見到㗎啦。OK，我哋睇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佢就剝咗個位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書房位置。但係咧，相對嚟講，如果縮細咗個開間嘅話咧，呢間房其實一啲都唔細嘅。相對89呎嚟講嘅話咧，佢一樣都會有一個窗台位贈送俾大家嘅。咁 OK，我哋再睇翻呢個位置，係啦。公共洗手間全部國際一線品牌，啱先講到嘅品牌名全部都係一樣嘅，交樓標準俾到大家乾濕翻嚟嘅一個洗手間。OK， 再睇下呢間細房。嗱，呢間細房嘅話咧，相對嚟講佢亦都係剝咗一個窗台位，因為嗰個位置咧係吉嘅咧，所以可以剝到呢個位俾大家使用翻嘅。所以成個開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你見到呢張書台其實非常之長嘅，我覺得係啊。咁當然啦，佢冇 set 咗個衣櫃咧，到時 set 翻咧大概到呢個位置做衣櫃，呢邊都仲有好長嘅一個櫃台嘅位置。所以呢邊放咗一個1.31米到1.5米左右嘅床咧，做兩邊落床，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主人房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哋而家咧就係一個105平方單位啦，所以佢成個主人房係非常之闊綽嘅。咁89平方佢會有啲咩唔同咧？最大嘅唔同咧就係會喺呢個位置。咁佢呢度係做咗個衣帽間，做一個曲尺㗎啦，即係 L 型咁樣。到時衣帽間呢個位置咧就會冇咗，就89呎啊嘛，相對嚟講嘅話就會細翻咁啲。咁 OK，我哋過嚟睇下洗手間位置。嗱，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綽嘅，乾濕分離，一線品牌，所有嘅配置俾到大家，包括啱先講到嘅成個牆身咧就唔係呢啲牆板，到時係有一個牆布交樓俾到大家，同埋成間屋嘅日立空調俾到大家。咁到時89平方嘅單位咧，一樣可以擺到一個1.8米嘅大床，三邊落床冇問題嘅，因為佢呢度一樣都係剝咗一個窗台嘅位置，俾到大家去使用嘅。咁 OK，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就105平方，16座嘅話咧就係89平方嘅單位。咁我哋而家最低嘅總價咧，大概係160幾萬嘅啫。如果有需要嘅話咧，有啲客戶我哋可以幫大家做一個首期分期嘅，
咁另外咧，仲有可以贈送一個上地牌咧，就只需要加23萬，可以贈送到一個可以幾個關口出入嘅一個兩地牌俾到大家嘅。咁反正整個單位計翻落嚟咧，單價只需要15,500蚊。係啦，另外咧樓盤嗰邊係有補貼咗8萬蚊嘅一個購房補貼俾到大家啦。咁另外咧，我哋係深圳灣區頻道咧，亦都可以俾到大家嘅一個3萬蚊嘅回贈，同埋2萬蚊嘅裝修券嘅。咁另外咧，我哋有啲咩服務咧？我哋係會有由睇樓開始咧，有專車接送帶大家睇樓，成交咗之後咧，會有好似簽合同啦、辦銀行按揭啦、辦銀行卡啦，同埋電話卡，呢啲全部都係有專人帶你去辦理嘅。咁後期收樓嘅話咧，我哋係有專業嘅收樓師傅幫你去收樓啦。跟住咧，我哋如果有問題嘅話咧，係有專人幫你去跟進處理呢啲問題嘅。咁後期過嚟住之後咧，可能需要辦理一啲水電啦，同埋居住證啦、社保醫保啦，同埋一啲駕駛證方面嘅問題，我哋都可以幫你去預約去辦理嘅。咁 OK， 我哋今期咧就會睇到呢度噶啦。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可以私信聯繫翻我哋呢邊啦，或者係關注翻我哋嘅頻道啦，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有需要嘅話，亦都可以 share 俾你哋嘅親戚朋友嚇。咁今期咧，我哋就睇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